我真係好愚蠢啊！我當年如果我知道今天你哋咁樣通過呢個政改，我未係所喺當年投呢個政改啦。我當年投咗政改之後，當年都有10票嘅喎。你口口聲聲又話10票啊嘛，當年有10票，我哋仲有多10席，仲有多5年去繼續爭取，可能到期呢5年裏邊啊，爭取更加多嘅民主嘅成分，更加好啦。但係我好痛心，我第一。我痛心在咧，好多人咧喺事後咧對你哋嘅攻擊。第二，我痛心在我咁熱誠、咁支持嘅民主女神劉慧卿女士，咁硬淨嘅人，今天轉態，仲冇足夠嘅時間咧，就係諮詢市民，聆聽佢哋嘅心聲，最少聽下我嘅意見啦。我一手懟冧嗰個政改，我好驕傲，我亦都好支持阿清姐你，但係今天我睇完呢個政改，你哋咁樣去通過，我真係心中咧係好多嘅眼淚流唔出嚟，因為我去諗唔到我嘅親密嘅戰友一齊去打呢場仗嘅戰友，今天通過呢個政改，今天轉態，今天接受政改呢個爛方案，政府呢個爛方案仲爛過05個方案。我哋今天走去爭取個普選，仲更加困難，因為你令到呢個功能組別千秋萬世，仲能夠令到一個超級區議員，當佢有30-40萬嘅選民支持之下，佢點會係拱手相讓話我要取消呢個功能組別呢？見到阿譚香文都眼泛淚光，你咪後悔當年不如你做咗？當年如果你投我做咗佢就係啦。我可以同民建聯嗰啲揮手啦！我同民建聯揮手啦，卿姐，我真係好傷心啊！我時時都同人揮手㗎。我覺得你哋咁樣講咧，即係我對你哋係好失望咯。咁快身話？我係啊，我同香港市民咧，我從來唔會啊揮手之前啊，喂，你係邊派先？都係我唔好，我岔開咗話。你唔好岔開，唔係啊，你冇岔開。回應翻香港但係我覺得你咧係好離譜咯。咁快好離譜啊！即係你要叫邊啲人要揮手之前，喂，你邊派嘅？唔係喎，咁香文去揮手冇問題啊！我如果話香文去揮手都幾離譜啫。嗱，我話香文係離譜，我話香文同民建聯揮手有咩離譜先？你講。你即係笑我啊！你話。你話啫。你回應翻香文嘅問題先啦。我頭先已經回應咗啦，喺個篇文亦都回應啊。我話如果呢個方案啊，如果呢個方案係05年啊，會支持咗啦。咩支持咗？如果呢個而家呢個妥協方案啊，係05年提出啊，我相信唔單止你。或者你會唔支持？我可能會支持，其他人都會支持咗啦。因為當時都係踏出一步啊嘛，我冇理由話2010年就踏出一步，05年就唔踏出一步噶。但係05年係冇呢個方案啊嘛。嗱，05年就係共產黨唔讓啊嘛，唔讓咪否決你咯。如果讓嗰樣嘢，我哋覺得係值得嘅，我哋咪支持咯。所以我講啦，如果呢個方案係5年前提出，都會支持。我後悔咧，我05年咧冇去支持呢個政改。唔緊要啦，香港人，你後悔，大家聽到晒咯。劉慧卿你咧就係欺騙咗香港嘅市民，欺騙咗民主派，亦都欺騙咗我哋。我相信你咁硬淨，同你一齊去反對呢個05年嘅政改方案。今天換上嚟呢個咁嘅爛方案，仲爛過05個方案。我係唔可以同意呢樣嘢。嗱，你而家又要用我啲人身攻擊啦嚇！我以為你人身攻擊係有冇咁樣去欺騙人哋嗬？嚇，梗係啦！嗱，香文，我哋中場休息一陣先，平靜一下，翻嚟我哋再討論。好，嗱，歡迎各位咧，陣間咧就再翻嚟睇青台有香文，多謝各位。嗱，歡迎各位咧。就翻入嚟，我哋睇我哋嘅青台有香文喎。咁咧，我哋休息咗之後咧，大家嘅火氣咧就慢降啦。而家咧就繼續咧我哋個節目。咁咧再請阿劉慧卿議員咧係講一講啦。不如我請教卿姐整教啲概念上問題，因為都好多朋友有啲問題答我嚟問阿卿姐嘅。嗱，例如有人問，佢話妥協同埋投降呢兩個概念點樣分呢？我哋點知一個人或者一個組織？佢係妥協定係投降？點樣做到係妥協而唔投降呢？我就唔覺得係而家係投咗降嘅，因為我哋係攞到啲嘢。對嗰啲認為攞唔到嘢嗰啲人，咁佢梗係覺得成件事係失敗啦。咁你係冇得講。我哋覺得5席加5席係值得嘅。我哋希望咧係可以令到咧係多啲市民去參與呢個選舉嚇，亦都係加強呢個民主運動。咁所以我哋就唔係妥協，我同意係一個妥協，
但係就唔係投降。但係如果有啲市民話唔係，因為我完全都唔要嗰啲會唔會嘢。叫價太低咧？有啲理論就係話唔係可以係講叫價大低，但係我哋當時個判斷就係如果你加碼就得唔到人。譬如連取消區議會委任議席咧，都冇講到呢個都冇我哋有睇，冇人應承過，真佢正冇應承過係，但係佢而家都話會處理。而家咧佢主要係可能係一屆或者兩屆處理，咁我哋當然梗係唔贊成啦。馮檢基已經拉 banner 話爭取成功，爭取啊！呢個就係佢嘅事啦。唔係爭取成功即係總言之咧，咧，我哋當時就係睇到，就係我哋覺得嗰個位就係可能去到最盡㗎啦。咁你有人話唔得，我覺得你係即係太少，呢個我係尊重你嘅睇法啦。但係我哋當時就係用嗰啲嘢去判斷嗰個10席，我哋覺得係值得，所以就去。但係我就唔會接受咧，就話啊民主黨就投咗降。但係你話民主黨係咪妥協咗咧？係。民主黨係咪同大陸傾咧？係。民主黨10幾20年，就算我自己以前喺前線，我哋從來都話願意同大陸傾，我哋願意同任何人傾，所以我今日亦都嚟到呢度同你傾。咁所以，但係你話同佢傾啫喎，10幾年佢都唔同你傾，咁突然間佢話同你傾啦，咁我哋梗係傾啦，因為我哋10幾年都話要傾。如果05年啊，佢話傾啊，我哋都會傾噶。咁有啲市民佢話啊，我成日要你幫我哋反共啊，各樣嘢，我哋係是其是非其非。我哋多年來咧，共產黨有唔啱嘅嘢，我哋會批評佢，但係我哋都話俾所有反共愛共嗰啲人聽，我哋民主黨係會想同中共傾嘅。咁所以即係我希望即係有啲市民佢話，唉，我成日以為你幫我去反共啊，你而家唔反共，而家亦都唔係話唔反共，我哋其實唔相信共產黨㗎，所以就係有幾多就攞幾多。最近我哋都有機會咧，係同一啲維權律師啊、內地啲人士傾啦，因為你知道我都係維權律師關注組成員，咁佢哋好多都好支持，因為其實佢哋咧其實佢哋嘅處境梗係差過我哋好多啦。即係佢哋就會覺得咧，佢話喺呢啲處境咧，尤其是你個強弱咁懸殊咧，佢就話即係有幾多就要攞幾多㗎啦。佢會覺得，即係我都解翻俾佢聽，我話其實咧，我哋即係市民有一個係即係對我哋好反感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嗌到好高，就收得低，咁所以市民咧就覺得呢樣。喂，咁傾姐你檢討翻，會唔會覺得以前自己真係講嘢太實太硬咧？因為全香港市民腦中，劉慧卿係全香港講2012最硬，立咗好多傳召喺度啊嘛。所以就係咧。個問題就係當時點解會嗌到咁硬？就算05年都係啦，04又好，97或者之前都係硬，就係嗌到最高。你知道咧，佢係唔會收你嘅，係冇嘢嘅，一定係無功而還嘅。咁啊點啊？我咪否決你咯，實掂㗎啦。咁啊，大家就諗住中共咧係唔會收你嘅，所以我哋今次內部反而收就搞到亂咗添。係啦，我哋內部開會就係話，哎呀死啦！反應佢可能會，因為我哋喺成件事個設計咧，係冇一個冇 plan B 係中共蘇應該點咧咁樣？係啊。喂，阿卿姐，我又讀一篇文章俾你咧，即係頭先萬必都講過啦，就係余若薇咧就寫咗一篇咧，就係假如我要出賣你，咁呢篇文章係最近嘅，我就即係同頭先萬必都分享咗。嗱，其實咧就余若薇咧就話秘密嘅會面啊。之裏邊咧所講嘅，即係有冇出賣咧？其實會面咧都唔等於出賣嘅，即係大家見面咧溝通啊。如果會面就出賣，死啦！日日都出賣幾億次啊！講個電話出賣啦。係啦，我讀一讀呢段先嚇，睇大家知啦。嗱，有冇出賣嘅民主或者選民咧？問題唔係從政者有冇與人秘密會面，而係咧呢啲咁嘅會面之中咧所表述嘅同公開嘅表述有否不同？如果表裏如一，即係大家一致啦，自然咧就唔係出賣嘅選民嘅。但係如果私下底嘅會面之中咧，同對方講，喂，公開嘅底線其實咧就唔係真真正正嘅底線。其實咧一男子嘅要求咧，其實可能咧係變成單一嘅要求，明修棧道，暗度陳倉。當中有否出賣選民，就只係信同埋唔信嘅問題。而家就出現咗咧，好多市民咧就覺得你同人哋溝通，你個底線究竟係話俾人聽乜嘢啦？就會講唔信都冇辦法㗎啦，即係。唔係呢個咧就唔係呢個咧就主要何俊仁自己公開講添啦。因為當時咧就係我哋自己內部傾啊嘛。因為其實我哋俾佢哋嘅咧就係成套㗎嘛。咁到時就佢6月7號出嚟就否決咗啦，冇啦。佢話我哋23號咧就原方案就上台，
咁我哋6月8號就自己開會傾。咁大家就話喂咁死啦！咁有啲人就話喂其實佢嗰個喬曉陽講嘢都冇否定我哋嗰個5席嗰個係一定違反基本法。咁係咪嗰5席都就唔係我哋喺裏邊同佢講啊？喺裏邊同佢講晒成套嘅。我哋自己內部傾。咁有啲人就話喂，其實佢都冇否定嗰5席，就不如就咁攞嗰5席都殺啦。咁就自己傾嘅。咁傾下咧，何俊仁咧就自己走咗出街，就話我都要。嗱，嗰陣時未同佢哋傾嘅喎，咁所以政府咪勸佢上去咯。喂，何俊仁你真定假？嗰陣時14號，因為政府公開咗否決。呢個我都有個問題想問翻。嗱，我講埋個事實先啦，即係就係咁嘅，即係又唔係話走入去話喂嗱，我淨係要一嚿啊，而係佢公開講，喂一嚿都要啦。咁我哋仲內部傾嗰陣時話，